我本身有内双眼皮的问题，所以想再贴高啲个眼皮。首先将块网布放喺手背上面，然后搽上双眼皮胶水，跟住将块网布拉紧，贴喺双眼皮线嘅位置。贴完之后咧，要等佢干一阵，避免个眼皮黐埋一齐。你哋睇下，好轻易就做咗一个自然嘅双眼皮啦。另一边嘅眼咧，都系同样嘅做法。如果贴得唔够实嘅话，仲可以厚补胶水添。贴完出嚟嘅眼皮咧，真系好自然啊！仲唔会见到块网布添。咁其实咧，我本身已经有一个几深嘅双眼皮噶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想黐翻高啲，做一个夸张嘅效果嘅。我就将呢块剪好咗嘅网黐喺我嘅双眼皮接位高少少嘅位置。黐完之后咧，真系高咗好多啊！大家可以见到将块网黐上眼皮嗰一刻。啲白色胶水咧，好快就会变成透明噶啦，效果都几自然噶。咁依家咧，我就黐好晒两边啦，双眼皮位阔咗，眼线都可以画翻粗啲，打咗一个夸张嘅眼妆。而家回顾一下我哋双眼皮嘅效果啦。